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喂，勝哥，係大家好，係啊，咁啊，聽日啊跑禮拜六啦，咁啊可以買翻幾場咯，試下咯，好似中一場兩場，我唔記得，咩意思？咁今次就都係俾翻3條 Q 玩下咯。咁由第2場開始就3號做膽，就美神來就8號做膽，拖翻1號隻銳一，再拖埋隻線道萬利。咁邊咧應該係呢幾隻身上度噶啦，爭在邊隻去咯，意思？跟住去到第5場啦。咁第5場咧就係、都係揾潘頓做膽，就係、拉合爾。咁拖翻隻8號隻冠輝煌，隻拖埋隻10號隻有你有我。咁冷門嗰隻可以補翻嚟位置 Q 嘅，正招嗰度咧就如果熱門嗰隻就唔使補咯。咁就係呢兩隻腳，咁啊到第9場。咁第9場咧都係揾翻個潘頓大館做膽㗎啦，你知？咁咪揾隻燈膽將軍咯。咁拖翻隻2號隻彭財咯。咁買埋5號隻寶進。咁聽日就係咁多，呢條可以補翻條位置 Q 嘅，即係意思就可以試下。咁 AI 嗰邊咧就照擺落去咯，我哋都係好啊，咁就係啦，咁就希望聽日大家贏多啲啦。係啦，冇錯。OK，好，多謝晒。OK，好啦，拜拜，好。